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， 今日又同大家開心分享自助午餐。我哋用餐嘅日期係5月5號，嗰日係公眾假期嚟嘅。咁我約埋姐姐佢哋一齊咧，就去慶祝母親節。呢間餐廳舊年我哋食過嘅，個印象都可以。咁見到佢喺公眾假期唔使300蚊，275蚊都好啊！我嗰日訂位嘅時候咧，平日就係245蚊嘅價錢，公眾假期就係我哋呢個275蚊啦。咁但係做片嘅時候已經見到佢冇晒啲優惠啦，相信要等下一次。餐廳係馬哥貝羅咖啡廳，喺馬哥貝羅香港酒店1樓。今次去呢間餐廳我都係坐港鐵，喺尖沙咀站。咁跟住就係揾有馬哥貝羅香港酒店嘅指示，係 L5 出口。嚟到呢個 L5 出口咧，佢只係會寫住朗廷酒店嘅指示嘅啫。沿住呢個位置直行出去咧，就會見到 L5 同埋 L6嘅出口。一上地面咧，對面馬路咧就係朗廷酒店。咁我哋就唔好過馬路，我哋向左手邊一直向前行。一直向前行咧，今次我哋就要過馬路啦。咁離遠會見到係有 Chanel 同埋 Dior。馬哥貝羅香港酒店咧就喺 Dior 嘅隔離。咁而酒店嘅對面咧就係1881。咁我哋推門入去酒店，沿住大堂一直行去咧，行呢幾級樓梯上去咧就搭 lift。按一字上到去咧就係馬哥貝羅咖啡廳嘅接待處，餐廳嘅入口。大約11點50分咧已經可以安排入咗啦。我都幾中意呢間餐廳嗰啲座位分佈啊，佢唔會係好擠迫嘅。我哋坐呢張台4個人，幾闊咯。睇下今次嘅食物如何先。今次見到咧海鮮咧有好多款喎，擺得好整齊，有7款。凍蝦。今次有龍蝦鉗啊！上次我就話意粉嗰度咧，我想食龍蝦鉗多啲咯，今次有啦。螺、青口、小龍蝦、白蜆，仲有長蟹腳添啊！今次唔該晒二姐姐幫手剝海鮮啊！唔該晒，麻煩晒。啲蝦咧都好爽彈，都有少少甜味嘅。小龍蝦咧忍唔住啦，又食2隻啦。嗰啲色澤咧都幾鮮，啲肉咧都幾夠實。長蟹腳咧都唔錯㗎。嗰啲龍蝦鉗咧，嗰啲肉咧大隻，又係唔錯嘅，好爽口。總括咧嗰幾款海鮮都唔錯，但係嗰啲蜆殼類咧，今次我就冇食啦，因為留位又食第二啲嘢。而家睇沙律區，呢啲係自選沙律。記得上次我哋都幾中意食佢嗰啲係預校好咗嘅沙律嘅。而家天氣熱咗咧，更加覺得想食。預校好咗嘅沙律咧，都會有好幾款，啲蔬果都好新鮮。呢個係雜果乳酪、發達芝士西瓜、通粉沙律、青蘋果同埋一啲火腿粒嘅沙律。
芝士粒同埋一啲瓜類嘅沙律。呢個係一啲蟹柳啊，撈蟹柳沙律，好醒胃。兩款芝士，有餅乾、青瓜同埋甘筍條，有啲果仁同埋提子。而家睇到咧有一啲西式嘅冷盤，烤蔬菜，呢個係芝麻醬粟米芯。呢款咧好得意啊，法式鹹蛋卷，但係其實唔係鹹蛋喎，係皮蛋嚟㗎。水牛芝士番茄，一啲烤茄子，秋葵，呢個秋葵都幾新鮮。一啲凍肉腸，煙三文魚，啲煙三文魚都好食。呢款呢都好特別，咁佢係類似係好似啲雞肉咁樣釀咗個皮蛋上去，都幾特別。呢款係中東雞，相信係長期有嘅，可能上次嚟到都見到有。哎呀，我食漏咗呢個牛油果同埋鷹嘴豆醬啊！我最鍾意食牛油果醬㗎。烤餅，呢個位置咧係各式豬牛羊雞嘅燒烤肉類。今次咧佢就唔係龍蝦意粉，係龍蝦伊麵。但係咧我就掛住食龍蝦鉗，就冇嚟到呢個 counter 城試下呢個伊麵。上次我都有試少少意粉嘅。龍蝦伊麵咧，隔離就係有薄餅，呢個薄餅都唔錯嘅。跟住落嚟見到咧就係所有嘅燒肉類啦，燒排骨。如果鍾意食肉類嘅朋友就鍾意呢邊啦。芝士雜菜、燒雞腿。呢啲咧就係食燒肉嘅時候咧落嘅醬汁，呢個燒羊髀都唔錯嘅。跟住咧就係燒牛肉，燒牛肉我就冇食到，因為我哋幾個都冇食牛。跟住隔離咧就係德國鹹豬手，我去影嘅時候佢就未拎出嚟。佢呢啲配菜咧都好食㗎。德國鹹豬手今次好食啊，好食過上次，上次就走晒氣，今次就脆卜卜，我最鍾意。西湯係南瓜忌廉湯。而家開始睇下啲熱食，呢個係豬頸肉。都可以嘅。其實佢所有嘅中西式熱食咧都不過不失㗎。呢款咧佢就係用煙肉走去包住一啲魚，咁個味道就唔係話好特別嘅，但係佢都幾多工序喎，要攞啲煙肉去包住嚿魚。呢款紅酒燴牛咧我都見到幾多人食，可能幾好味。而家睇到嘅咧就係咖喱食品，呢個係紅花飯、咖喱白菌青豆，最鍾意食呢個薄脆，呢啲烤餅、印度咖喱雞翼，一啲醬料，印式嘅醬料啊。呢個係咖喱牛肉配紅蘿蔔，佢今次咧係咖喱豬肉，我鍾意食咖喱羊啊。
中式嘅食品燒臘有叉燒，呢啲係甜豆炒豬肉，有幾款嘅。呢個豆類又係炒雜菜。呢個係燒鴨，啲燒臘都好食嘅。呢個比木魚好食啊！佢今次咧比木魚比上次就好食啲。上次係一條魚嚟嘅，今次係比木魚大大嚿，啲肉質都好好啊！睇啲肉質幾好。中式嘅冷款都唔錯啊，有口水雞、分蹄，好少咧自助餐見到有分蹄。紅腸咧有第二啲自助餐有，我都見過。拍青瓜，中式嘅熱葷咧就有上湯浸時蔬、上海炒粗麵，而家喺出邊食炒粗麵都好貴一碟啊！揚州炒飯，豬腳薑蛋都幾好味，但係嗰日咧見到好少薑啊，啲薑咧切到好細嚿，唔知係咪因為薑貴呢？而家到係日式嘅食物，呢啲係一啲配菜，有中華沙律啦、冷麵，有啲紅薑、蘿蔔仔，刺身有三文魚、希靈魚，好少見到有嘅係針魚啊，八爪魚。今次壽司嘅擺盤啊、擺放咧就擺得整齊返啦。舊年食咧見到佢款式又少啦，又擺到亂七八糟，唔通佢睇到我條片？今次嘅款式咧應該係比舊年多啲啲。而家睇到嘅咧就係可以係食粥啊同埋麵啊咁樣。有啲雞蛋同埋好多雜款嘅丸子，呢邊有個中湯啊！我姐姐咧就淥咗一碟菜，呢個位置有麵啦，有湯，有點心。湯咧今次係粉角豬骨湯，都唔錯嘅。點心咧我就遲咗出去拍，我遲咗出去拍啲點心添。嗱，有牛肉啦、燒賣、粉果，今次進步咗啦，啲包唔係擲喺下邊啊，啲包今次唔會乾晒啦。上次咧擲喺下邊乾晒，冇人知嘅，唔通又係睇到我條片？請問係咩燉湯啊？係蟲草花燉排骨。蟲草花燉排骨。好，唔該你。大約1點半咧就有燉湯，蟲草花燉排骨，幾清甜啊，幾好飲啊，好多料啊！甜品到啦，甜品呢度都好多款嘅，我都幾鍾意食佢呢度啲甜品。呢度係啲甜品仔，有啲係布甸啊、木糠布甸，有啲奶凍、豆腐花、椰汁黑糯米、糖水。呢個甜品款式多，個味道都好，睇到真係好開心嘅。請大家一齊慢慢欣賞啊！
係咪好多款式呢？呢個朱古力噴泉，跟住有一個梯形嘅擺棉花糖，一栗子蛋糕都好好味嘅。呢個造型都好靚啊！呢個朱古力蛋糕成個棘㗎，和果子都有。呢個係雜果切好咗嘅。呢款芝士棘上面擺咗一啲柚子味，都幾好食。啲柚子皮，連薩琪瑪都有啊！真係估佢唔到啦，都幾好食嘅，唔會好甜。椰撻上次就有食過，今次冇食，食唔到咁多，好多款啊！水果有幾款，蜜瓜、西瓜，佢菠蘿後尾先再拎出嚟。佢今次呢係多咗呢個係台式嘅芋圓啊！我中意食呢啲台式芋圓啊，尤其是中意食嗰啲白肉啦。咁佢呢度有嗰隻爆爆珠喎，係荔枝味啊，好好味啊！佢個芋圓呢好好啊，整到細細粒。出邊呢咪大大粒，好似佢相呢個太大粒啦，咁細粒好啊，唔會話太飽，唔會硬胃啊！你睇下我撈咗一碗啊，落咗好多白肉，又落咗爆爆珠，有啲涼粉，有啲雜果。哇！我嗰日啊最開心係睇到乜嘢啊？雪糕啊！哈根達斯嘅雪糕，佢竟然有雪條啊，好好味啊！呢隻係綠茶檸檬啊，我一睇到就知好食啦，心心眼啊！我食咗2支啊，幾開心啊！食唔落咋，食得落再想食啊！佢呢度飲品嘅選擇都唔少嘅，最主要咧嘅果汁嘅味道都係好飲，有蘋果汁、芒果汁，又有橙汁，有自己可以沖檸檬茶、檸檬水。今次佢最大咧又進步咗一樣嘢，佢竟然有 Nespresso 嘅咖啡粒，但係佢係一款味道嘅啫。啊，唔係，呢度2款，深色同埋淺色。咖啡一擺落去個 capsule， 一擺落去個機嗰度，基本上佢就唔使你撳掣，佢就自動會落嚟㗎啦。又大進步咗一個喎，同埋佢呢度食物呢，大致上我哋都係覺得滿意嘅。工作人員嘅服務態度又好，又有禮貌，坐得好舒服啊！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點讚、分享、訂閱。Have a nice day！